Hello，大家好，我係 Joshua。我今日係嚟分享過咗幾個月珍珠嘅經歷啦，同埋一啲感受咁樣。其實就係因為即係青研邀請我去參加呢個 course 啦，咁樣我睇完覺得個 course 都幾好啊，咁我就報啦。係啊，就係咁簡單。我覺得即係神透過即係呢幾個月嘅珍珠 course，其實對我嚟講一個重點就係即係佢係重新係拆毀我生命嘅根基啦，佢咧重新建立翻一個屬神嘅根基啦。就係喺呢幾個月嘅珍珠 course 上面，佢清走咗好多嘅沙石啦，清走咗好多唔屬神嘅嘢啦，係將我咧係帶翻去咧一個神嘅根基、屬神嘅根基、一個穩固嘅根基嘅裏面啦。同埋佢都係真係將我生命咧，其實主要係兩樣嘢啦，就係一個新嘅思維模式啦，同埋咧一個新嘅生活模式咯。咁第一個咧，其實思維模式咧就係我以往咧就係一個對自己冇乜自信啦，會否定自己嘅人。即係例如可能係我喺堂會裏面咧係會有一啲要牧養中學生啊、年青人啊，帶領佢哋嘅一啲嘅工作啦。咁但係咧，其實我會覺得咧，當我同佢哋相處啊、傾偈咧，我都覺得有啲困難啊。更何況係一個更深嘅一個同行啊，或者係一個牧養咧。咁所以其實我都喺呢個工作裏面咧係好多嘅掙扎啦。咁樣但係就係透過珍珠嘅一個 course 裏面咧，一個禱告敬拜回應嘅時間咧，主咧其實係用一個好比較嚴肅啦嘅一個方法咧，係去提醒我咧係我其實係一個神嘅創造啦，我係按住咧神嘅形象所做嘅。所以咧，當我否定自己，覺得自己唔得嘅時候咧，其實我唔單止咧係否定自己，我更加其實係否定神啦，甚至係否定神嘅創造。咁當我咧係收到呢個提醒，其實係都好 shock 啦，或者係係真係真係唔知點樣。咁但係咧我覺得咧係真係神俾我經歷一個好新嘅一個敬畏，甚至係一個好深嘅一個對佢嘅一個敬畏咧，係將我咧睇自己嘅眼光咧係有啲唔同嘅。即係當我咧係再有一個對自己睇自己眼光唔同嘅時候咧，其實甚至咧都係影響咗我開始去睇一班我嘅下一代啊，或者係中學生嘅一個眼光啦。我開始可以更加自在咁樣同佢哋相處啊、傾偈啊，可以分享一啲我嘅經歷神嘅經歷啊、一啲嘅感受啦，甚至係可以分享到我一啲嘅軟弱同埋掙扎啦。當咧我發覺咧，原來我唔需要咧喺少年人咧嘅眼中咧係一個好屬神、好屬靈嘅、好剛強嘅一個形象，而係咧一個咧係可以真係放心咧係作為一個神兒子咧，係一個奪唔走嘅身份咧，係去帶領佢哋同埋同佢哋一齊同行咯。咁第二個點咧就係一個生活模式啦。咁我咧以往咧其實就係好沉迷打機同埋睇動漫啦。咁咧其實即係 before 上呢個珍珠嘅時候咧，我一直都知道咧，呢個係一個我好需要去處理嘅生命問題啦。因為呢個其實唔單止係影響我生活作息啦，其實係好影響我佢會奪走咗好多嘅目光啦。我冇辦法咧係去專注咧係同神裏面去親近咯。咁所以咧透過珍珠嘅 course 裏面咧，亦都係一個禱告啊、敬拜回應嘅時間咧。主咧係挑戰我咧係去為佢擺上咧。打機啦、睇動漫嘅時間，去將咧呢啲嘅時間咧係變成咧係同佢親近啦。可能我係彈吉他去敬拜啊，或者去睇聖經，即係將呢啲好多嘅時間，可能一日有幾個鐘嘅時間咧，都俾咗神咯。其實雖然係咁講啦，但係其實係好難嘅一件事咧，因為咧其實呢個生活模式咧已經係維持咗我喺我生命裏面咧係9至10年嘅時間，即係我都係 keep 住打機啊、睇動漫，咁其實係好難啦。咁但係正正就係嗰個禱告回應嘅時間咧，係主咁樣嘅挑戰啦。對我嘅意義咧，其實就係一個神好大嘅臨在啊，一個嘅同在，同時亦都係一個恩典，一個嘅恢復。對於我嚟講咧，有咗呢個經歷咧，係俾我更加有 motivation 啦，有動力啦，係去為主咧，係去擺上一個我已經維持咗9至10年嘅一個生活模式啦。咁好感謝主啦！經歷完呢啲嘅嘢咧，我亦都的確咧係可以喺呢3至4個月嘅時間咧，我都的確可以咧將嗰啲嘅時間咧，再一次咧將我嘅目光咧係去定睛翻喺神裏面咯。就係大概係咁啦。好想祝福咧大家係可以敞開自己啦，俾神去進入我哋嘅生命，同埋咧係會帶住一個信心，我哋咧會相信咧神係會帶領我哋勝過一啲咧我哋從來都冇諗過我哋可以勝過嘅一啲仗。拜拜。